聽翻街包點讀？清真磨格叉燒包。哦，你第一，我睇下第二。清真磨格叉燒包。哦，我第三。好，你咧？我你得。清真磨格叉燒包。嚇？冇理啦。係架車抽咩先㗎？今次的士咪綠的啊？綠色架的士啊？喂，細佬咪有冇？係啊，我唔會撈雲先啊嘛。快啲啊！唔使摸咁耐嘅。2、3，好。唔中，好，大氣，你。攞一架。1、2、3，攞。嚇？攞唔？哇！攞鯊魚你，未到你到家姐。你唔係第二咩？我第三。一陣先未到你，一陣先，唔好爭。家姐。唔中好。家姐抽完到阿公。係啊。喂，你抽一次好啦，快啲啊！攞出嚟啊！攞出嚟啊！原來你唔係影相係睇相㗎。得，你自己攞。攞出嚟啊，大佬，快啲啊！等緊你啊！佢已經攞。由得佢啦。攞出嚟啊！我叫佢攞出嚟。喂，你識唔識玩㗎，大佬？攞出嚟啊！我攞一架